咁至於控制嗰度方面咧，你需要咧就係佢呢個控制器啦，同埋你嘅電話或者你嘅 iPod Touch。咁而家佢個掹咧，佢暫時係 support 呢個 iPhone 6、6 Plus 或者 6S 啦，或者 6S Plus 啦，咁同埋 iPod Touch 嘅。咁咧其實咧個 setting 好簡單嘅啫。首先當然啦。首先第一樣嘢，你喺部電話度咧，你要裝咗佢呢個 Remote Air 嘅 app 先啦，OK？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就將呢部電話或者係你個 iPod Touch 啦，就之後咧就裝上去你嘅呢個 control 度。咁之後咧，你就喺下邊咧撳個 on off 掣。撳咗 on off 掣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後邊咧佢有個 screen 咧，佢會彈出嚟，就會講俾你聽，而家着咗啦。跟住之後而家係 channel 13嘅。咁好啦，當佢着咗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撳個 apps 啦。咁你撳個 apps 嗰陣時咧，你就要留意翻，你要 make sure 翻佢個 Bluetooth 咧係個 logo 係要着咗嘅。咁當你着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個 Bluetooth 個 logo 着咗。着咗之後咧，跳咗去個 screen 度咧，咁咧你就已經入咗去佢個 control 度啦。當個遙控器set 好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着機啦。咁當你着咗第一個之後咧，咁你會見到佢個 LED 燈呢度着咗啦。跟住之後你就繼續再着啦，再着埋另外兩個。OK， 當你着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佢可能會有唔同顏色嘅燈嘅。咁唔同顏色嘅，即係包括咗紅色、藍色同綠色咧，係代表咗唔同嘅頻道，即係唔同嘅摩打嘅控制。即係好似例如可能紅色係你係負責focus 嘅，咁呢個藍色係負責 zoom，紅色綠色係代表咗光圈嘅。咁呢個你可以自己 set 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見到有啲燈係閃，有啲燈係唔閃咧。個意思即係佢唔閃嘅話咧，即係代表咗佢個摩打速度係慢嘅。咁而閃得好快嘅話咧，即係代表咗速度係快。咁其實點樣 set 咧？喺翻每一個摩打嗰度側邊咧，佢都會有一個圖咧，講俾你聽。例如係撳5下，佢就代表咗可以 set 個速度；撳2下就係 set 唔同嘅 channel 咁嘅意思嘅啫。咁所以其實係好簡單嘅啫。